就算係100蚊嘅珠寶玉石咧，都可以戴得好漂亮、好靚，而且可以戴得好開心添。我點解會咁講呢？因為我用100蚊，我都買到一啲好靚嘅玉石嘅首飾嚟佩戴，所以我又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唔係話要哇幾千蚊啊、幾萬蚊啊，或者係天價嘅珠寶先至係叫做係珠寶，先至係值得戴。其實100蚊嘅珠寶玉石都會有嘅，咁樣咧你戴起上嚟咧都好靚，而且佢係真嘅，對身體冇害嘅嚇。咁呢一種嘅咁樣嚟佩戴珠寶法，我覺得係好開心，同埋好值得去推廣嘅。例如我呢一隻戒指，佢係使唔使買啲？佢係一啲玉石嚟嘅。咁呢個玉石咧係真嘅。咁呢個玉石佢唔係好大粒，但係我買嘅成100蚊。首先佢嘅鑲嵌咧唔係金嚟嘅，唔係18K 金，佢係只不過係銀嘅啫。咁而且咧佢係可以咁樣拉開啦，可以大啲個人隻手指大啲，咁啊可以戴得。你個人隻手指細嘅咪縮佢埋啲，咁咪可以戴到咯。但係最主要佢係銀，但係我哋最主要嗰嚿玉石咧，嗰粒玉嘅蛋面咧係真嘅，冇經過任何嘅化學嘢浸佢嘅。咁雖然係細細隻，但係都好靚嘅。咁所以咧100蚊買到呢隻戒指咧係好開心嘅。咁樣佢呢一隻玉，首先佢係真正冇化學處理過。我哋就喺呢一個行內或者玉石嘅行內叫做係 A 貨。A 貨嘅定義咧就係佢係真嘅天然，係由個石礦攞到出嚟嘅。佢係冇經過任何嘅處理，例如冇用一啲化學嘅物質去浸佢2-3個星期，將裏邊嘅黑色嘅物質抽取晒。但係咁樣係非常之有害嘅對身體。我可以略略介紹一下，譬如你呢啲玉石，佢如果有啲黑色雜質嘅，你用一啲好強嘅或者一啲一個化學藥品去揦佢浸佢幾個星期，聽講嗰啲鋼鐵、嗰啲窗框、嗰啲鐵都俾佢揦到 you know 可以除晒。如果你戴落身體，你會有咩益處呢？佢個害處係咪幾大呢？你仲要咁貼身去戴落自己嘅身體上邊，佢啲化學嘢個餘害滲入你嘅身體，真係得不償失啦！入咗呢啲化學劑係冇得拎翻出嚟噶嘛？點解要咁做呢？所以只要係真嘅啦，冇經過處理嘅呢，你就算係100蚊，唔係好靚，唔緊要噶，白晒唔靚嘅都冇問題，只要係真，係戴得健康就得啦。咁樣呢一隻嘅戒指，我買嘅時候100蚊，係呢一個都有2年前啦。咁而家或者升咗價，啲嘢貴晒啦，咁或者200-300蚊啦，但係都值得戴，好過你戴嗰啲唔係真嘅嘢。我哋冇經過處理，冇經過揦，冇經過喺個天然喺個石礦攞出嚟嘅時候咧，都係冇經過冇掂過任何嘅化學劑嘅咧，我哋叫佢天然嘅處理，我哋就叫佢 A 貨。
咁樣 A 貨亦都有啲 B 貨。咩叫 B 貨咧？可能嗰個玉石佢個裏邊含有好多雜質，有好多黑掹掹嘅東西。佢哋為咗可以賣得高價或者靚啲，將佢漂浸喺啲化學劑嗰度浸3個禮拜，攞晒呢啲黑色嘅嘢，將佢變到軟滴滴，好似灰咁樣樣軟滴滴。咁喺軟滴滴嘅時候咧，佢啲化學黑色嘅嘢俾佢抽走晒啦。咁樣咧，佢咧就要用一啲比較硬啲嘅化學劑去整翻硬佢。咁然後咧，嗰個玉石咪乾淨咯。又或者佢甚至乎，咁我哋叫呢啲叫 B 貨啦。佢甚至乎加啲顏色落去，綠色綠得好靚嘅。咁樣有咩用咧？你綠色佢有一日都會走晒嘅啲綠色，因為加落去噶嘛。咁樣日子有功，佢會冇晒。但係你帶着喺個身體裏邊嗰啲揦佢嗰啲藥水入咗你個身體裏邊，咁你有咩益處咧？為咗嗰個靚一陣，係咪？咁所以咧，我都話啦，只要佢係真嘅，就算係100蚊嘅、50蚊嘅一嚿肉，我覺得都值得帶。你好過帶一啲經過處理啊，又入色啊，咁呢啲咧係浪費金錢，而且仲會整壞你個身體。點解要咁做咧？我哋戴首飾、戴珠寶、戴玉石係保平安，係覺得舒服。戴落去個手度啊，或者個身體上邊啊，係好涼快嘅咁樣咧，呢啲先至叫做係享受，先至係享受到戴珠寶嘅樂趣。所以唔好貪佢綠色，唔好貪佢有啲咩顏色，佢係天然嘅嘢就由得佢天然，唔好經過任何嘅處理。咁我而家呢隻戒指咧，我買嘅時候100蚊，但係我戴咗3年啦，冇變化嘅，冇嘢變化，即有戴落去好舒服、好靚、好綠色I mean 好涼快嘅。咁但係對我身體一啲影響都冇啊嘛，呢個先至係最緊要啊嘛。戴珠寶、戴玉石最緊要係安全，對身體冇壞啊嘛。咁你先至覺得開心嘅。好似呢一隻戒指我又係200蚊，200蚊之中呢嚿綠色嘅玉好靚，不過好細粒，好細粒，可能佢係喺啲大嘅石件啊、大嘅首飾啊琢磨剩翻落嚟嘅，佢廢物利用將佢磨到好細咁樣樣，呢啲側邊係銀嚟㗎。因為銀就冇即係18基金好貴噶嘛，咁呢啲銀嘅時候佢亦都冇處理過，做咗一個圈，佢亦都可以擘大嘅。咁你隻手指大啲又可以戴，細啲又可以戴，但係佢已經係一種珠寶，亦都係真嘅玉石。咁樣我哋戴下係好開心，唔需要戴到幾萬或者10幾萬咁貴但係你都已經有一個樂趣喺度。我呢一隻係100蚊，呢就係200蚊，咁樣戴咗3年啦，乜事都冇，因為佢係真噶嘛。咁樣所以我覺得咧，就同大家觀眾講下，大家朋友講下 ，even 係100蚊或者200蚊嘅珠寶嘅玉石，我都覺得係戴得好開心，因為我會好健康，我唔會俾佢有啲咩損傷，嗰啲化學劑嗰啲 chemical 嘅嘢，嗰啲係對身體有害嘅。你揦佢浸佢3個禮拜，佢連嗰啲鐵都揦到嘅，咁樣你對於你戴咗喺個身體有咩惠咧？唔使綠色㗎，玉係有天然嘅，佢係有色就有色，冇色又冇色，使乜揦咗佢去啫？同埋你戴咗上手，佢係好涼快嘅，真嘅玉，佢係有玉礦拎出嚟嘅，
咁所以我覺得我哋戴玉石、戴珠寶係要聰明啲，係要聰明得嚟，係要會健康嘅，唔好損壞自己嘅健康。綠色綠好靚，冇用㗎，你會個身體受害嘅。我哋點解要咁做呢？咁至於呢兩隻戒指，一隻綠色嗰隻就係200，嗰隻呢冇乜色嘅，淨係得個光面嘅就係100。但我覺得戴起上嚟都不失為一種有啲開心，同埋有啲我覺得都好高貴啫，好斯文，好大方啫。咁我哋唔係一定要愛綠色嘅。咁仲有一隻就係一個手鐲啦。呢啲手鐲咧就係用一啲珠仔咁樣幾多10粒咁樣就穿埋，打2個窿咁啊穿埋。咁呢啲珠咧，呢個直徑咧都有幾個 cm 㗎，呢個幾個 mm 㗎。咁我覺得咧戴咗落去咧，你而家戴哇好凍㗎，好涼㗎，因為真嘅玉石咧佢係好涼㗎。咁樣咧，我呢一隻咧係300蚊，都係2-3年前買嘅。但係我覺得好靚，雖然佢冇顏色，但係佢好通透，即係好晶瑩，好有閃亮。佢冇處理過，佢係 A 玉，佢係冇色水，但係唔緊要㗎。你戴得佢靚，戴得佢舒服，就係最大嘅益處嚟㗎啦。總言之，我哋買玉石珠寶一定要買 A 貨。A 貨係冇經過任何嘅處理，係天然喺個礦或者啲石頭開咗出嚟嘅。只不過啲雕工師傅將佢磨到滑晒，我哋戴起上嚟唔會整到雙手。但係最主要冇任何嘅化學嘅物質喺度，我覺得就已經係最好嘅玉石嘅佩戴啦。咁樣呢一粒嘅手鐲咧，我買嘅時候係300蚊。咁樣佢係真嘅，好涼嘅，冇經過處理嘅。但係我覺得已經係戴得好靚，亦都好開心，因為冇處理過，冇會整壞你個身體啦。我哋戴玉石只不過係一種欣賞。唔需要話我要戴對幾十萬一隻玉鐲又或者甚至乎幾十萬一串嘅手串珠鏈，我覺得冇咁嘅必要。只要你嗰啲嘢係真嘅，係 A 嘅，冇處理過，戴10年、50年都唔會傷害你嘅身體，係完全 natural A 貨，咁就得㗎啦。嗱，各位觀眾可以望下，留心啲望下，佢個珠鏈一粒粒俾師傅琢磨過，佢冇經過任何嘅浸嗰啲藥水，咁樣我戴得好安心，亦都好靚，亦都好得意，咁樣咧，亦都戴咗唔會傷害身體。咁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咁至於呢一寸，又係我買嘅時候都係300蚊。我戴咗3年，佢都冇變化，佢仍然都係咁靚咁靚，仲要兼夾好涼快嘅。你戴咗落手上邊，你好開心嘅。佢係有啲深啲嘅綠，有啲係冇嘅綠，但係唔緊要。我襯埋一條手鏈。我戴咗3年啦，日日係咁戴，但係都係好舒服，唔需要話10萬蚊一隻鐲，唔需要話2萬蚊一隻鐲，咁樣已經係我好滿足啦，咁樣咧，呢個咧就細粒啲，但係細粒之中都係戴咗3年噶啦，都係。現在可能或者升到價要500蚊，但係佢
細細粒戴起上嚟，亦都有佢個風味噶噃。只要係真嘅，冇損身體嘅，我覺得就係值噶啦。雖然佢唔係好綠色，唔緊要，始終佢係真玉，你戴咗落去好涼快嘅，好舒服嘅啊！咁樣咧啊，你唔使話戴到哇！我要幾萬蚊，或者我要幾千蚊一隻玉鈪咁樣，咁樣一條鏈仔，你已經覺得戴得好舒服啦啊！咁樣我呢一隻戒指咧，只不過係100蚊，佢係可以撐大，話明佢係純係銀嚟嘅，咁佢戴咗落去，不失為係一種首飾啊！佢都係首飾啊！啊，我呢粒佢好細，但係唔緊要㗎，佢都係玉嚟㗎嘛，冇處理過㗎嘛，你戴到10年20年，佢都仍然係咁樣，有佢嘅價值喺度嘅，佢都係咁樣綠色，佢都係咁舒服嘅。啊，呢個唔係玉，但我都略略提一下，呢個係嗰啲熒光嚟㗎，係嗰啲 crystal 係熒光，我買過成100蚊，我就貪佢好靚啦，咁樣又有藍色啦，熒光有好多種色㗎，咁但係咧呢啲唔係玉石，呢啲係 crystal，即係嗰啲叫水晶，但係水晶佢都冇處理過㗎，都係好靚嘅一粒粒。咁佢喺個礦嗰度攞咗出嚟，啲工人去琢磨咗佢啊。咁你戴喺手上邊，都係一個好靚嘅珠串嚟噶嘛，都係一個好靚嘅手鐲啊嘛，係咪？最主要係唔好傷害身體，唔好有chemical 嗰啲物質嚟害你個身體，咁就係最大嘅原因，亦都係最緊要，唔好有 chemical 影響個身體，呢個係最重要嘅。否則佢綠到咩咁，但係有 chemical 浸過嘅，你唔好要啊，對你身體有害嘅，你千祈唔好戴啊！日子有功會整壞你隻手嘅，整壞你個身體。我哋點解要咁樣做咧？係咪啊？所以有啲冇色嘅都唔緊要，100-200蚊嘅手串都唔緊要㗎，佢係真嘅咪得咯。或者佢有好多黑色嘅屎喺裏邊，黑掹掹，好過你漂到好靚嗰啲帶壞你個身體，呢個係最重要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啦，呢一個咧係最貴㗎啦。咁多個之中咧係最貴㗎啦。點解咧？佢係1000蚊㗎。咁佢1000蚊，佢係貴喺邊度咧？當然佢有啲銀喺度咁點綴啦，個款式新啦，咁樣佢又有個玉牌啦，好綠色啦。因為綠色同埋佢嘅珠鏈都係綠色，因為綠色當然係靚啦，但係佢嘅代價就係1000蚊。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戴得過啦，咁係貴啲啫。咁但係佢都係一個玉珠嚟嘅嚇。咁樣咧，喺有個牌啊，咁樣都好靚啊！咁有啲銀啊，揼下揼下，咁呢一個好靚嘅首飾嚟嘅。咁你戴咗上去咧，都係只要係真嘅，係真嘅玉石就唔緊要噶啦，唔會帶壞你嘅身體就得噶啦。哪怕係50蚊嘅玉石，唔帶得壞你嘅，冇處理過係 A 貨嘅。例如一啲 pendant 或者買個細個 pendant 仔啊咁樣50蚊嘅玉嘅，佢只要冇處理過，冇 chemical，冇啲生埃啊，或者冇啲乜物啊分過佢啊，浸佢幾個禮拜咁就得㗎啦。因為每一樣嘢都係貼身嘅，無論你係 pendant 啊、頸鏈啊，或者手戒指啊，或者係一個手串啊，都係要冇處理過，一定係 A 貨，咁樣咧，我哋就係可以戴得安心。而家可能佢要去到200蚊，或者去到300蚊，但係我覺得都好值得咯。
唔需要戴到去1萬蚊嘅玉鈪，我覺得佢戴落去都好靚㗎，都好高貴㗎，好呢個對個身體好。佢哋話玉石仲可以令到你有種涼嘅感覺，好舒暢嘅感覺嚇，咁樣呢個就係個益處嚟㗎啦。我哋戴嘅嘢無論係貴與平都唔可以傷身體嘅，唔好淨係貪綠色，呢啲係虛有其表嘅啫。戴咗落去個手上邊係舒服嘅，係健康嘅，咁樣咧，我哋係值得去擁有佢買啦。呢一個玉石係分，當然係有貴有平好多種啦。但係就算你係50蚊一隻嘅玉戒指，或者係100蚊嘅手串，只要佢係真嘅，冇化學浸過嘅，我覺得都值得擁有。好過你戴嗰啲綠橫橫嘅，哇，染色染到不得了嘅，漂色漂到不得了，好得多啦。戴真正嘅玉石，佢係會對身體都有益㗎。咁你戴咗落去，佢又涼浸浸，令到你個心境亦都舒暢。佢亦都會有一種嘅嗰個玉嘅氣質喺度。咁你俾自己一種好開心歡樂嘅感覺，就呢一樣嘢已經值回票價啦。所以我希望各位朋友可以多得閒多留意下坊間嘅有啲鋪頭佢賣啲比較平啲嘅，但係佢有色水有雜色嘅，我覺得都呢啲唔好話哎呀唔靚嘅綠色唔緊要嘅，呢個係一種嘅natural 嘅係天然嘅，佢冇漂過仲好過啦，係咪？咁樣所以各位朋友唔需要話嘥1-2萬幾千蚊去買一啲咁名貴嘅玉石。當然你擁有都係開心㗎，但係你話呢啲咁樣幾百蚊一條嘅鏈值唔值得買呢？我覺得都值得啊，戴下都係開心嘅。最主要佢唔會影響你任何嘅身體嘅各部位，唔會有啲chemical 嗰啲壞嘅嘢入你個身體譬如你贈送俾朋友幾百蚊一條嘅鴨仔，而家啲真金好貴嘅，咁我咪買呢啲咁平平地嘅玉珠幾百蚊一條，作為送禮，人家都會好開心。起碼佢戴咗落去喺個身上邊，唔會係嗰啲銅唔會係嗰啲唔好嘅物質咧，人哋都會多謝你㗎。而且你戴10年、20年、30年都唔變㗎嘛，玉石可以講話係永恆不變㗎嘛，玉石唔會變㗎嘛，唔會走色㗎嘛，除非你係嗰啲貨入落去㗎啦，啲色咁樣。所以咧，我就係覺得推薦或者係介紹或者係話俾啲各位朋友聽，買一啲200-300蚊嘅手串珠鏈送俾人家，都不失為一種好嘅禮物嚟㗎。自己戴亦都會有開心，好似例如而家咁樣有1條、2條、3條、4條咁樣戴埋一氣拼起，我覺得都係一種好靚嘅玉石珠寶嚟㗎啦。咁呢度咧夾埋晒咧都係2000蚊到啦，因為呢條係300、600，呢條係200，咁800，咁都係2000。呢條貴啲嘅，呢條係1000蚊嘅，因為佢係有色水，咁所以咧3條都係夾埋1800蚊咧。但我覺得已經戴得好開心啦，因為我安心，因為佢係真嘅，冇化學嘢嘅。咁樣呢隻戒指咧，我係買咗100蚊，我覺得好襯好靚咯。我戴咗3年啦，冇變到有任何嘢，因為我係真嘅。我亦都叫朋友咧去幫我
check 過，咁係真嘅 A 肉嚟嘅，係啦。咁呢一粒咧都好啊，200蚊，係有綠色，有少少綠色都靚啊嚇。咁樣帶起上嚟咧，係會好開心嘅。最緊要健康，最緊要身體健康，最緊要帶咗落去係健康，帶俾你健康，咁樣先至係最重要，唔係貴乎嗰個綠色啊點樣唔愛，我哋係永遠強調健康，帶得出嚟係健康。咁呢啲係我哋個祈求嘅願望啦。咁樣咧，我下次亦都可以再介紹一啲類似都係200-300蚊嘅嘢俾大家。你哋得閒就去各嗰啲咁嘅鋪頭啊，咁有陣時去研究下。哎呀，200蚊喎，唔緊要，色水唔靚唔緊要，只要係真就得啦，冇處理過，完全係 A 嘅，冇漂過，冇浸過生嗌，冇浸過啲藥水，係真嘅，咁啊得噶啦。而且你買咗係永遠都係你嘅，唔會變嘅。你戴20年、30年佢都唔會變，因為佢係 A 肉，因為佢冇處理過，佢係真肉，咁樣先至係我哋戴珠寶玉石嘅最緊要。記得放喺自己嘅 head，I mean remind 自己，要提醒自己，最緊要就係冇處理過嘅，一定係 A for natural。咁我哋戴得好安心，戴30年、40年都唔使驚有啲化學嘢入到我哋嘅身體，我哋全部都係 A 貨嚟嘅，明嗎？所以我哋戴嘢係要知道點樣戴，係要知道戴 natural， 係要知道戴好嘅嘢。好嘅嘢就係冇處理過，冇化學嘢，冇生壓，冇強水，冇乜浸過。呢啲先係最重要，靚到好似綠色嘅，哇靚到不得了啊！冇用，嗰啲係 B 嘅處理過，又入色啊，又呢又老又乸啊，你送俾你都唔好愛。點解啊？因為有害身體啊嘛。所以我下一集都會繼續去介紹呢啲咁好玩又咁平又可以我覺得係保值啦。你戴20-30年都冇蝕錢嘅，咁你話係咪保值咧？咁樣唔需要話好靚，唔需要係有色 ，even 黑色嘅都好靚噶。你咪戴佢嘅 natural 啊嘛，你冇化學嘢漂過啊嘛，咁你戴得安心啊嘛，係咪啊？玉係有不同嘅顏色，有不同嘅雜質，佢有不同嘅雜質先至係叫做真啊嘛。每一樣嘢都係有你出嚟，好多礦石啊都有雜質噶啦。我哋唔需要愛 perfect 嘅 ，perfect 好，但係你要經，就算你俾得起錢，你都唔應該去戴一啲乸過處理嘅嘢啦。因為乸過一定係用化學物質乸，咁你係對你嘅身體有害噶啦。我哋係唔想咁樣嘅，我哋戴玉石戴嘢係自己開心，但又唔可以影響自己嘅健康，呢個先至係最大嘅 key point， 最大嘅最緊要嘅嘢啦。咁而家咧就暫時咧我就介紹咗呢幾條鏈，2、4、5條鏈，咁樣咧就下一集咧嗱你。坊間啊，有啲咩鋪頭啊，佢賣啲200-300蚊嘅珠鏈啊，玉石珠鏈啊，你不妨都去買一條啊。不過你要問明係咪真貨，係 A 貨冇處理過先至好買，否則如果係 B 貨嘅浸咗山埃俾你處理過嘅，就算綠橫橫，就算係送俾你都唔好要，係會影響身體，損害身體嘅健康。咁講到呢度，多謝各位，我哋下一集又是再講過，大家分享點樣戴玉石，點樣戴珠啊，戴玉石嘅樂趣啦。呢啲首飾佢要 A 一定係靚嘅，價錢
係平貴都好，最緊要就係真貨 A 貨。多謝各位，下集再見，拜拜。